粉絲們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咖喱巨無霸啦！Hello，粉絲們啊，今期咧就同你分享呢個咖喱係好特別嘅。今日我就嚟探訪，跟住拍俾你嚟睇。Hello，粉絲們，我係方紅咖喱麵嘅肥佬。我咖喱麵好特別，好多料俾你，有生蝦有嘢，有個鮑魚、叉燒燒肉。哇！嚟睇一睇先。哇！有定靚嘅大生蝦。哇！仲有生蝦，哇嘅。生蝦有。哇！咁呢個咁多材料嘅呢個咖喱嗌做咩名？巨無霸。哇！就係嗌做咖喱巨無霸。佢可以3個人食嘅。哇！賣價幾多錢啊33.8。哇！圍起嚟10零蚊，好抵喎！咁嘅咖喱湯咧，有咩特色咧？我有自己嘅秘訣，自己嘅咖喱末，用頂靚嘅椰漿生奶煮成嘅。呢個巨無霸咧，點樣食最好咧？你平時食咧就當配粉麵，你亦都可以配飯，亦都可以配生鍋咁食。又可以講大聲講一句，前要拎區有拉區。只有一區喺度，呢個巨無霸喺度做，咁樣做生喎。Hello，粉絲們啊！今日咧，阿 Sam 哥咧又帶我食一個好嘢啦。呢一個咧就嗌做巨無霸咖喱麵啊！咁咧嗱，其實我放麵咧就嗌做咖喱麵啦。咁咧，志文師傅都講咗啦，唔止你唔可以食麵，你可以食飯。咁咧你就變到好似食咖喱嘅嗰個料啦，因為呢度入邊有太多料咗，你睇，哇，生蝦，哇，有生蝦喎，你諗下 ，OK， 有豆腐卜啦，有呢啲魚丸啦，接埋有好多嘅材料，有腐皮啦，有屎堪啦嚇。So，咁 Sam 哥，你食到嘅滾魚第一次嘅感覺係點啊？係好正啊！我哋係食到好正，我又叫你嚟啦，你試下啦阿 Sam 哥就係好食嘅嘢咧，就帶我嚟啦。跟住原來呢度咧已經有好多年歷史咗㗎啦。好多年歷史。咁啊，師傅都做咁耐咗㗎，原來。係啦。哇，50年嘅功力啊！好，今日咧我哋就試一試氣嘅咖喱。嗱，咁大盤嚟講佔33蚊，我同你講，可以一班朋友食，共有咁多料喎，真係正啦！好，而家即刻我哋試味道啦。驚你哇，粉絲們，呢個咖喱咧，我同你講都係屬於嗰種古早味啦。跟住咧個咖喱湯水一樣係咁濃郁。哇！一個隱藏咗喺招拉咁多年嘅又俾我摷出嚟咗，所以你過嚟試一試，睇啱你胃口冇？